大家好，歡迎收睇我 channel 啦，係畢師嘅機械。咁今日我會教大家點樣整呢個啊，佢係有啲黏手嘅嚇，咁拉到布啦，同埋好好拉嘅。咁事不宜遲先開始啦，材料介紹就有蛙特、巴巴醬啦，跟住神秘水啦，神秘水啦，跟住神秘水就係用嗰個護髮素啦，跟住仲有水啦，水係要多過護髮素同埋，跟住仲有少少鹼液冇泡嗰隻啦，就咁啦。跟住護髮素係水分係最多，跟住首先咧仲有排沙水啦，跟住呢兜咧就係啱啱擠好咗噶啦，因為入面我哋順便溝埋聲啦，跟住我哋擠少少落去啫，唔可以擠太多啦，擠太多就好似我咁。跟住就係等你落去啦，落街啦，得落咗去。跟住我哋先攞咗支牙籤啦，係攪拌器嚟啫，佢黐住咗喺我隻手，是但，再攪，跟住再撈勻佢，撈啊，好難啊，好煩啊咁撈，oh shit！咁大家最好就係其實咧係嗰個漿，大家漿係唔夠嘅，有啲唔夠啦。咁我哋擠多啲啦，因為我隻顏色嘅方面，大家唔好以為佢真係顏料嚟，係我之前擠咗啲顏料落去先會咁做。佢本身唔係咁嘅，其實佢顏色要改嘅話都幾方便下嘅。如果你整白色嘅話，白色改顏料方面就會好方便。咁等我撈完再俾大家睇啦。跟住我哋就要倒少少神秘水落去啦。好啦，倒啲咁丁就得啦，唔可以倒太多啦。倒太多嘅就會唔好啦。跟住要撈得好勻循啦，咪等佢落盤沙嗰時就唔掂嘅啦。咁等我撈完再俾大家睇啦。跟住我哋就要落硼砂啦，硼砂水啊，好煩啊呢隻硼砂水。跟住我哋就要熬一熬佢啦。好啦，跟住我哋就可以開始撈啦。大家見到係起晒，起地加啦。咁我再加啲硼砂水落去啦。咁即係一直加啦，係咯。咁我加好撈好咗，加好咗俾大家睇。好，咁我翻嚟啦。跟住我其實係去咗整咗少少硼砂水啫，唔係好咩啫，唔緊要嘅應該。咁等我撈好咗俾大家睇啊。佢已經成咗型啦。咁成完之後咧，我仲加咗少少我啱啱整嗰嚿啦，跟住而家係勁黐手勁好啦，跟住仲係可以拉到布嘅，不過佢就係黐手得滯。仲有好水啦，咁我中意水啲嘅，有陣時都我唔中意太硬啦，咁佢好腍啦。因為好黐手啊。好啦，咁今次嘅教學就到咁多啦，非常情，拜拜。